早新聞報導。歡迎大家收睇大笨象資訊台。大家好，呢排天氣真係好適合周圍去啊，不過香港有咩好玩嘅地方呢？不如我哋去訪問下附近嘅街坊啦。一於咁話啦 ，Let's go！ 你好啊，請問你哋而家邊度玩啊？我哋準備海洋公園啊。請問海洋公園有咩好玩啊？梗係去睇熊貓啦，家姐細佬好得意㗎，同埋我哋會去水舞館、冰極天地，仲會去海洋劇場，可以睇到海豚表演㗎。海豚好聰明同埋好得意㗎。仲有海洋好多嘢玩㗎，有摩天輪啊、碰碰車、過山車、旋轉木馬，好好玩。唔講住，而家又去海洋公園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你好啊，我見到 Elsa 做嘢 out 唔用名啦，請問你哋而家喺邊度玩啊？我哋準備出發去迪士尼啊！我今日扮嘅係 Elsa，She's my favorite character。請問迪士尼有咩好玩啊？迪士尼入面有好多唔同嘅主題區域，例如明日世界、魔術奇緣世界等，真係好似入咗卡通故事咁，好奇妙㗎。我最期待就係花車巡遊同埋煙花匯演，好精彩㗎。唔講住啦，我哋要入迪士尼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你好，請問你哋而家喺邊度玩啊？我哋排隊搭纜車。請問你哋搭纜車去邊啊？我哋搭嘅係山頂纜車去太平山頂，上到山頂可以睇到成個維多利亞港同埋香港島嘅景色，好靚㗎。仲有啊，我哋會行下山頂廣場、凌霄閣，等到夜晚去香港嘅夜景，真係好靚㗎。我哋搭纜車啦，拜拜。你好啊，請問你哋而家喺邊度玩啊？我哋而家去尖沙咀海旁欣賞維多利亞港啊。同埋星光大道，我哋可以欣賞到香港明星嘅首映㗎。等到夜晚，有幻彩詠香江，有時會有煙花匯演，現場睇真係好震撼㗎。拜拜。話睇咗咁多地方之後，度度都好好玩喎。係啊，不如你哋都計劃你個行程啦。耶！